Hello，大家好 Hello，又翻嚟，又翻咗嚟啦，講得切啊，好啊好啊好啊，夾到你時間啦，係珍貴嘅時間啦，錄 podcast 就係咁噶啦，係啊，隨緣噶嘛，同佛系噶嘛，冇錯，錄多錄，嘢好似玩偷錄、搶錄、盜錄咁就係啊，多錄啊，係，而家盜取你嘅時間錄音啊嘛，係咁噶啦。好啦，又翻嚟啦，係啊有啲咩點啊日常嘢即係分享咧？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唔知係咪多咗，即係啲人睇完即係啲嘢，即係睇完我啲嘢之後咧，發覺我唔知係覺得神奇啊、詭異啊、奇怪啊，好多問號啊，好多疑惑啊，定係點樣？咁而家啲人就算睇其他啲古嘢，都覺得好多問號，好神奇、好奇怪㗎。係㗎，係多咗呢即係揾方面嘢啊，係咪喺啲箱入邊有啲乜嘢啊？嗰啲人都會覺得好奇怪喎。係咁啊，反而咧就多咗係咁之後咧，我覺得啲人咧醒目咗嘅意思咧，終於開始覺醒啦！唔係覺醒啊，仲未係㗎？係因為有比較之下咧，啲人係覺得，咦，好似仲有其他方法可以解決到問題，嗰種醒目啊！以前嘅方法唔係好多，咁你咪變咗，哇！佢咁樣講，第二個又係咁樣講，第三個都係咁，我冇理由唔信啦。我成日都話咁啊辦法總比困難多，但係有陣時啲人會我發覺最容易誤墮係一個咩咧？佢會覺得自己啲嘢好急，咪係發現新方法之後，突然間啲嘢好急，係即係未有方法之前咧，磨咗10年都唔急嘅，或者唔知點解決嘅，突然間好突然間變得好急，係。因為發現咗個新嘅機會，再即刻急啦。所以喺即係幫人嘅過程裡面咧，咁都會同佢哋傾偈嘅。咁傾偈裡面我發現咗好多新奇嘅事物咯，即係令到我都聽完之後話話眼界大開喎！當然眼界大開，我都話啦，大家嘅眼睛借我睇呢個世界。真正大千世界啊！哇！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即係講啦。咁佢話有一啲人咧就會問一啲靈嬰嘅問題嘅。咁相信好多人都有問過啊。以前即係啲曳豬，即係不負責任嘅咩都，總之各種原因嗰啲我都唔衝動緊要啦。啦、意外啦、whatever 啦，咁跟住咧，佢就話有一次呢個分享佢嗰個故事啊。不過我就唔會話開名，因為我都唔記得咗人哋嗰個鋪頭名。我意思係呢個我鋪頭名。哋最成功嘅嘢，我哋真係我成日都唔斷片嘅能力超強。咁咧，佢就話咁佢買開水晶，咁就話有個水晶嗰度咧就有個即係 sales，咁就會 sell 一啲嘅即係你當宣傳啊咁俾佢，咁就係講同泰國師傅有關嘅。我心諗咁得意嘅，你賣水晶又 sell 同泰國師傅有關嘅嘢嘅，即係水晶泰國佛，我唔知啦。水晶泰國佛牌。佢咧個內容大概即係佢講口述俾我聽咧，就係意思就係咧話會有泰國師傅嚟做加持嘅各樣嘢嘅，好犀利嘅呢個師傅，我試過做過一次啫，即日見效，即刻生效咁樣。鐵打嚟喎呢啲係啦，好勁啊！即刻生效佢打支各樣針一樣嘢嘅，跟住佢話一定要睇、要問、要試、要參與啦咁。咁咧跟住咧。但係佢係冇去問呢啲嘢㗎嘛？冇，佢宣傳啊，即係嗰個send message 俾佢啊，send 俾佢啲客戶啊，宣傳啊咁樣。我哋水晶鋪有呢個咁嘅服務。咁咧佢就即係自嗰個店主又好定啲店員又好啦，咁就話呢件事好 work 好撚勁咁樣啦。我聽完都覺得係啊，幾好笑。咁跟住咧，見效喎，大佬。係啊，所有心急人上喎，你要記住，心急係啦人就啱啱頭先講嗰啲啊，一急嘅人咧就會中伏噶啦。咁佢冇中伏，因為佢唔係好急。咁咧佢就話一見到嗰個人定係唔知點㗎，我唔知佢正式有冇真係面對面見啦，唔係好記得啦我已經。佢咧就話嗰個人同佢講嘅咧，你有個靈嬰跟住你係你落咗嘅小朋友。佢好似有見啊，好似係去鋪頭買嘢嘅，我記得好似係，唔記得咗有是但。跟住咧佢就話有靈嬰跟住佢。你要處理係你落嘅小朋友，咁咧嗰個人咧就不動聲色你咁樣講我都冇，咁第一下已經覺得你鳩噏啦，鳩吹啦。嗱，咪住，真係唔可以咁講，可能排卵佢都計，咁每個月都有。咁即係正常男人都死咗好多子孫啦。冇錯，以兆嚟計啦，大佬。咁多年咁千千萬萬都唔止係幾廿億，都已經計唔到啦。咁跟住咧，咁佢就心裏面有個諗法，就係覺得都唔中咁嘅。
跟住咧，然後就話你咧公司生意啊都差，就話咧裡面咧有嘢搞。哦，咁多嘢咩？冇聽過。跟住咧，佢就話你要處理呢一件事啦，即係要處理啦，令到咧你公司生意咧好翻。咁咧，跟住我問佢係呢啲咁嘅儀式，泰國師傅咁樣講嘅呢啲儀式咁樣，跟住我問佢話可唔可以講下幾多錢？佢話佢唔係好有印象啊，就好似講5至10萬咯。跟住我哇，屌你5至10萬，我開多間都仲得啦，即係我會咁諗啊。儀式感好重，5至10萬，跟住我話 OK， 跟住我話你冇中計啊嘛，佢話冇，跟住我話唔係，我望住佢，我話你有猶豫嘅，只不過佢開5至10萬對於你嚟講太金啫。係啦，我跟住咧，如果1到2萬咧，佢可能會錯啦，你1到2萬你太保守，我直接同佢講應該大概3萬蚊左右嘅話咧，你會處理，佢話都有機會。但係佢都冇靈應喎，處理生意。咁所以佢咪有個保留咯。咁佢就冇講話你唔中先，就聽下佢講乜。可能講未來嘅靈應。唔知你嚟緊嗰5到10年咧，係有機會有未來嘅靈應嘅。我而家預先同你處理咗佢先。總之咧，佢就冇信佢，咁就亦都冇搞5至10萬裏面，佢根本就拎唔到出嚟。佢側邊仲有人應該係真嘅。佢側邊仲有人幫手試過定乜嘢㗎嘛？好似話唔記得啦。我唔知道當時係咪大家混埋一齊坐喺度傾啦。咁佢就咁講，跟住我話係，咁我仲有啲咩其他嘢要你做？跟住咧佢就講咗句，佢就話唔知嗰個即係水晶鋪嗰個人啊，唔知係咪佢哋就覺得佢戀愛腦，就覺得咧一定係有小朋友，所以就一定會有靈嬰。跟住然後咧佢就俾咗個計劃佢，就係送走 BB 計劃。就係我未來嗰為你未來打算幾好啊！送走 BB 計劃，跟住咧佢就話咧，咁佢 highlight 咗咧喺個文字上面有講包啲乜嘢，好多嗰啲製品咩雞蛋啊。雞蛋6隻豬啊，跟住山菇啊、香燭啊、金銀衣紙啊，各樣佢列咗好長嘅，跟住佢就講話不能盡錄咁樣，即係嗰個人 highlight 啊，好似好勁咁。跟住咧佢開咗個價錢啊，唔知我望咧好似1零2萬蚊送咗隻 BB 咁樣嘅，跟住然後咧下邊亦都有個套餐就送嘅。佢話只要咧你揀送走靈嬰、送走 BB 計呢個 BB 計劃咧，下邊咧就送翻個和合二仙嘅計劃，增加翻你哋嘅姻緣情況。跟住咧佢俾我睇完之後，同埋聽完嗰陣時，我笑喺度撲街。呢頭就話你有靈嬰，話要送走，嗰頭就和合二仙就讚叫你哋搏嘢，即係鼓吹你搏嘢。咁就啱啦，咁就有第2個靈嬰出現。咁所以生意先至會源源不絕啦。係啦，哇！但係呢啲生意攞命搏㗎喎。咁我話都幾好笑喎，即係都唔合邏輯嘅。唔係佢邏輯咪就係完美計劃咯。嗱，你應該係一段失敗嘅關係裏邊就仲有個靈嬰，咁而家就你幫你搞掂咗佢先。重拾你嘅開心，再重拾一段新嘅姻緣。總之就送完 BB 再送搏嘢啦。冇錯，就係咁啦。搏嘢 follow me。跟住佢話好在，因為佢第一下嚟就話佢有靈嬰，所以佢唔信咗啫。如果唔係佢有機會都會動搖。嗱，但係你咁講，即係可能閒聽你講，即係實在靈嬰嘅命中率好高嚇。都唔知。即係嚟到講就得㗎啦，係咪？唔係。講到而家唔得，咪未來得咯。總之你即係幾時遲早都會有㗎啦，係啊。係咪都搏中一個？你而家未係啫嘛。10個裡面都搏中一個。你點知出年可能係咧？唔知啊。係咪咁樣同你講先咯？咁佢就話咁啦，我話哇！而家出邊啲坊間嗰啲宣傳手法同埋嗰個價格咁海鮮價嘅，咁都有啲客人就講話總之係唔係咧？問過幾個人咧，都話佢屋企有鬼，係咪都咁講？但係咧。冇話諗住即係點樣處理嘅，總之佢話淨係話有鬼，咁點啊？冇個有鬼咯，就講完就算啦。我哋做嘢身邊有鬼一樣嘅，就係扇我哋嗰啲鬼，嗰啲人。咁跟住咧，最後咩？佢話問過啲人咧，要哇你咁樣講驚喎，各樣我真係好驚喎。原來咧恐嚇人咧係有用嘅。最後咩就問佢咁，如果我要上門呢啲處理要幾多錢㗎？咁佢話開4-5萬蚊。跟住咧，咁我話4-5萬蚊，咁你有冇做？佢話冇啊，
但係咧佢有諗過借錢去做呢件事。我話哇，你用到借錢嚟做呢件事，我覺得就唔 OK 咯。但係無啦啦整笪啦嘅喎，即係本來冇嘢。咁啊無端有人同佢講驚有鬼，係人哋同佢講都話有鬼，咁你個個都咁講話係咪都話佢有鬼，又講唔出係點樣？但係嗰啲人哋有咩情況出現咧？到底佢自己走去睇相啊，因為行過條街嘅人攞，喂先生，我望一望你個人，可能喺屋企隻狗吠兩下啦，跟住自己就係八卦。類似啦，跟住咧最後尾原來即係都八卦下各樣就知道咗，喂有啲人咧。佢根本就唔係做呢一行，或者唔係做呢一樣嘢，但係又多咗去答咗。咁你普通人你唔知就認為係真嘅時候就會驚咗。都幾多啊？因為有啲咧學員咁啊話俾你聽，有時啲經歷就係、啊，又話學完啲嘢可以感受到人啊，可以睇人啊，可以試人啊，周圍問人一啲。咁啊問完之後咧又話係我睇到佢咩問題，睇到咩問題。我話咁點啊？佢話冇啊，淨係睇到佢問題咯。我話咁你有冇方法幫佢解決？可能冇啊。哦，咁你學緊咩啊？咁你就周圍撩人哋啲問題嚟睇，睇完又唔係幫人解決，根本就係好奇同八卦。你又冇建議，跟住係啊，呢個係一個過程嚟嘅，我要慢慢學呢樣嘢。我覺得咁你學嗰陣時可唔可以唔好同人講呢啲嘢住啊，大佬？係啊，即係你就可以害 Q 緊人。成日你第一樣嘢，你唔會睇到好嘢，你睇親都係問題，跟住啲問題又唔知啊，不盡不實喎，係咪？即係點睇完之後，跟住你又完全冇解決嘅方法喎，冇錯，就話我學緊喎，咁啊死啦！你知人㗎啦，好乞人憎㗎嘛，好嘢唔會記得㗎嘛，衰嘢有排記㗎嘛。跟住做咩話你？我睇見你之後咧就驚咗好耐。喂，呢輪你好衰喎，你個樣好似潛晒水咁，成日得對眼喺個水面度，得個鼻喺水面嘅啫。但係你其實你好差嘅啲狀態。咁咁點啊？未知都唔知，我淨係睇到個狀態啫。咁點大鑊？我覺得咧要插手人哋嘅嘢咧，一定要解決嘅方法一定要俾人哋嘅。如果唔係咧冇本事，或者你根本就無心幫嗰個人咧，咁就唔好搞啦。我會覺得係咁嘅，你只係製造恐懼，你明唔明白啊？製造咗好多嘅恐懼咧，令到嗰個人嘅判斷有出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因果，都係一種業力嚟嘅。好老實係真嘅，因為咧你嗰種嚇佢，你唔知佢下一步衍生咗到底嗰個諗法去做啲乜？因為你可能影響咗佢，佢會好擔心，跟住揾好多方法去幫自己。係啦，但係佢又唔知幫緊咩。跟住然後有機會咧，你係即係純粹多口咁一句，你導佢俾人呃咯，你係導佢俾人呃啊。喂，就算唔呃都咩啦，無啦啦整笪啦啦。係，總之係囉囉攣喺度搞三爆啦。不過好多人都係咁諗嘅，關我撚事。係啊，關我撚事，唔知就唔知㗎啦。咁我講咗呢樣嘢，咁佢問啊嘛，咪講咯，好不負責任嘅都。但係有啲係問。有啲係純粹自己多事啊嘛，但係你而家最多就係有陣時會啲人學啲唔學啲，識少少嗱，有個虛榮感啦 ，OK 又想做測試啦，又要八卦啦，最重點都係跟住無啦啦周圍同人講嘛，即係你啱啱先有個人同我講話最怕嗰啲，又話自己陰陽眼嗰啲係咩咧？即係你喺度講嘅最驚啦嚇，又望住喂呢度唔好去啊！誒依度唔好去食飯啊！嘢依度唔好啦，嗰度又即係你已經麻煩嘅咧，屌你乜撚都唔值得嘅，知道又話唔好，嗰度又唔好，講開又話唔好望嗰度啊，又唔好，即係你做咩嘢？跟住再撲街啲嘅啫，我都係唔講嘅，再冚家產嘅啫，冇嘢啦，我唔講。咁你人哋仲多嘢諗，大佬，你又要話俾人聽識呢啲，跟住又俾晒啲眼神交流，跟住之後話冇嘢啦，你當冇嘢啦，咁點逼佢當冇嘢？即係你都好真喎。嚇！我都好真嘅喎。你嘢就係即係最乞人憎嗰啲，得我有個秘密，不過都係唔同你講嗰啲 case 一樣啊嘛。但係你又搞到人囉囉攣啊，又搞到人煩啊，又驚人哋，搞到人哋驚啊。你又幫唔到，又唔知發生咩事，嚴唔嚴重？係你又幫唔到件事喎，又唔知為乜喎，無端端就唔係你幫到經濟嘅，即係無端有啲人多咗生意咯。咁但係其實呢啲都係業力嚟嘅喎。都係啊。係咪先？冇錯啊！你影響人哋啊。所以佢哋其實最主要都係同迷惑人哋係一樣嘅。迷惑都係。係啊，係啊，都係迷惑，因為你自己認為嘅嘢，跟住好似一個假象去迷惑咗人哋咯。呢樣嘢都驚，呢樣嘢都驚，呢樣嘢唔得，呢樣嘢都唔可以，呢樣嘢都唔好試，呢樣嘢都唔好接觸。你係用咗呢一種方式去迷惑咗人哋咯。同埋咧，你將人哋嘅人生框得好死嘅，突然間。呢啲唔好做，嗰啲你自己嘅問題點解要影響人哋啫？你自己驚，你自己驚啫嘛。係啊係啊係啊，即係等於而家啲人一樣咯。你哋驚鬼咁啊，關我咩事啫？係啊，你覺得好驚啫嘛？又唔係我哋好驚，係嘛？跟住行埋你話好驚嗰啲，我又冇好驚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你 feel 得到嘅係一啲嚴重嘅災難，唔想你去講真。
如果係能夠俾你講得出，能夠避嗰個災難，你一定講到嘅。係正常。因為嗰啲已經係解決㗎啦嘛，解決方法嚟㗎嘛。喂，唔好去嗰度，有意外發生。我唔想你都中，所以我講出口。嗱咁可以講，係可以俾你講。嗰啲唔係業力嚟㗎。但係嗰啲係可以俾你講。同埋佢俾你講得出口，應該就唔係啲冇錯，冇理由你強硬講㗎啦。你知唔知啊？好多時咧唔俾你講出口咧，因為咧你冇幫人嘅心啊。唔俾你講啊！我都之前都曾經有一集都講過啦，天機不可泄漏係真嘅咩？即係其實俾得你知嘅，你係可以流出嚟嘅。但係你自己心裡面唔好啊，你唔係好想幫人啊呢件事。你唔係真係好豁出嚟。你唔係真係想處理嘅話，你講出嚟你會舐嘢。咁你為咗保存你自己，你就唔會將呢啲嘢講。即係因為你唔想類似假設都係一啲因果翻返嚟。原因就係因為你冇幫人哋解決問題，佢個因果咪會翻返嚟反彈咯。係咪先？即係就會係咁樣。如果解決咗就唔會係咁啦。冇錯。咁所以天機不可泄漏，其實睇下邊個漏嘅啫。冇噶，俾你記得到就係可以。咁你諗下，你做呢啲行業嘅，成日都係有呢啲嘢出現嘅，呢度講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天機嚟喎。其實計數都係㗎。你 suppose 咗啲係唔俾人知㗎嘛？係咪？即係你自己過咪得咯，安安樂樂過咪得咯，有咩問題啫？係㗎。係嘛？但係你要八卦啊嘛，咁呢啲都係天機嚟㗎。係㗎。你係咪你講未來講都係預言嚟㗎嘛？咪咯，咁你睇命盤啊，中式西式咩都好啦。今日俾你睇得到，你又八卦到，就正如講句，你小心我聽日車死你啊咁樣。咁即係點啊？我聽日係咪一定會死㗎？死硬咁樣。咁你講出嚟冇意義啊，大佬！你知唔知係講出嚟嘅意思就係俾你 feel 得到人哋嘅嘢，及早知道、及時知道係要你處理同幫佢，唔係散播恐懼。不過好多人都係咁。唔係，因為最辛苦就係小心啲啊！近期小心啲，我大佬小心乜嘢先得？你可唔可以縮窄少少範圍？即係你一句小心啲，我咪呼吸都要細力啲啊，大佬！即係嗰下就有啲真係懵懵地咯。唔係，我可能我知你出自好心，但係可唔可以攞啲準啲嘅信息俾我？你淨係話小心啲。你講得太空泛，嗰個人又唔上心，到最後尾你講完冇講廢話一樣。咁最後尾佢賴嘢啦。嗱，都我提咗你㗎啦，提咩嚟？係小心啲。係啊，講咗㗎啦。啊，好多人呢啲係馬後炮啦。係。我講咗㗎啦，你講過啲咩？佢小心啲咯，你都冇講，小心啲咩嘢黐線。係俾少少框架嚟啊！嗱，我哋咁嘅，我自己會覺得咧，寧願講出嚟咧，算嘅咧，唔撚中。係。真心。係。唔撚中。我成日都話呢個矛盾大作戰嚟㗎嘛。呢啲衰嘢你唔想算中㗎嘛？你一中嘅話，你好準啊！喂，大佬，咁我就知道，哇！你又賴嘢啦，或者你頂嗰啲嘢，你又覺得慘啦。咁幾無謂啊！有意外發生，即係醫院同佢講話，係咪咧？咁幾冇意思。我唔會想攞呢啲嚟炫耀或者嚟馬後炮，覺得自己威咯。嗱，我都話你有危險，你會斷腳或者個唔通真係想咁咩？呢啲都唔係攞嚟即係讚自己嘅地方啦。如果計到你升職加薪、結婚生仔中獎啊，差唔多。呢啲好係啦，呢啲可以嘅，呢啲望佢中嘅，但係真係要分類。呢啲好。不過我都因為我每年都會批流年啊嘛，咁啲人咧就會講翻咧講啲嘢即係中，我話佢年中咧有啲咁嘅情況係算得到佢公司成個運作係點樣，佢係一模一樣發生嘅。但係咧我同佢講嘅時候咧，我都講得咗佢嘅佢可以執行嘅方案。係啦，公司有咁嘅變動，如果真係有嘅時候，你到時你點做？即係我都會有即係略略要講呢啲，就唔會話即係純粹係即係嗱你公司咁樣噶啦，你冇嘢可以做到噶啦，你由鳩佢啦。即係有陣時知嚟冇乜意思啊，囉攣。係啊。同埋呢啲就係我以前唔係太想嘅，就係我講你好嘅時候，你又會懶啊，因為你覺得坐喺度等就得㗎啦，你又唔記得做嘢，咁咪賴嘢咯。跟住一係咧就講得衰嘅時候咧，你又放棄政策啦，咁你咪又賴嘢。所以你呢世都唔會好嘅，一定要有解決嘅方法俾人，呢個係神明教嘅。如果唔係你都唔好開呢個口，我哋開嘅係開金口，係要幫人嘅，心理上又好，精神上又好，現實方法又好，係點樣嘅嘢都好，你一定要連帶嗰個建議或者個方法俾到人哋行呢條路先得嘅。現實方法係因為講好話咪得咯，係咪先？講啲好啲嘢，正能量啲嘢都好啲啦。當然唔係正能量撚啦，但係即係起碼都好啲。咁你唔可以所有嘢都即係咁，咁人哋講咗都唔係話賴嘅，佢唔同我講啫嘛，乜，咁咪唔關人哋事，係咪先？
自己噶嘛呢啲。人哋可能有機會真係好心提你，並唔係有啲咩惡意，想即嗱，因為咁每個人嘅修為都可能有啲唔同，學嘅嘢都唔同，佢用盡佢所能去幫你，佢淨係得咁多。即係我唔係話即係一味就踩人哋咁開口嗰啲咪死仆街，咁唔係噶嘛。我真係 feel 到你有問題，但我冇辦法解釋。唔好意思，你最近可能真係小心啲。你即係想表達你個善意、你個好意嘅啫，其實真係有好多呢啲人嘅，係真係有好多直覺感好強嘅人，但係佢唔係學緊呢啲嘢，佢硬係覺得你最近會怪怪地，好似有啲唔舒服嘅嘢，但係我都想同你講關心，我想擔心你嘅。咁我諗將個方法變做關心咯，係好少少咯，因為加句小心啲，真係嗰句嘢好鬼麻煩嘅，即係我唔會話啲咩唔係話人憎嘅，嗰句嘢真係好麻煩，講呢句嘢挑你個人。可能就係你好失魂喺個馬路諗緊小心啲乜嘢就中招啊，大佬！冇㗎，我會建議無論如何用盡你嘅方法裡面都俾個方向人哋會好啲嘅，或者到時你覺得呢排謹慎啲一啲嘅處理嘢嘅方向，唔好咁急去決定嘢。所有嘢都留心啲咯。係，跟住你會覺得逢係決定嘢嘅我都小心啲好啲，定係一啲你會覺得係意外性嘅，呢啲盡量。俾啲方向人哋啦，盡量啦。係啊，多多少少希望多啲啦。係啊，就應該咁講，希望大家去學習嘅時候都學多少少。或者咁嘅，因為咧高手在民間，我相信咧好多叻過嘅一定存在㗎啦。係，即係有時佢哋都唔需要話學啲乜嘢，或者有啲咩名氣。講真，佢哋平時啲嘢已經仲撚到爆炸，就正因為咁，所以佢哋啲嘢好撚做，唔出奇。你幫 friend 幫成都冇利益衝突。我覺得既然係咁，大家用啲聰明啲嘅方法咧，就係嘗試下睇下你自己個能力可以幫得到幾多。即係例如你覺得，我覺得你有唔妥嘅，唔介意我關心你咧，你可唔可以每日都講下你有冇啲特別嘅情況？呢啲非常時期，硬係覺得你呢個時期怪怪地嘅，你每日講下，有機會咧令到對方咧。再喺你背部嘅情況裏面 get 到多啲嘅信息，佢自己突然間為意到，係啊，突然間叮，喂，唔係你講呢樣嘢，我有 feel 啊，我有 feel，我可以有機會即係會 feel 得到多少少係呢個方向嘅嘢，有機會嗰個人直覺感就係因為你同佢講翻某啲嘅生活化嘅，因為佢多啲信息啦，冇錯啦，即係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係咁，你想佢你又想協助到佢，佢又可以俾到信息你㗎，我覺得建議係咁。你個直覺裡面就唔好等佢出咗事先之後先至再用咯。係啊，同埋你問我就反而重點都係有啲出去學嘢嗰啲，希望就學得多少少資訊嗰陣時先出去勸喻人或者提醒人。唔係而家坊間學好難，好難，唔得㗎。而家坊間都已經係大運戰大運，你都唔知學邊個啲嘢好。但係你問我，如果你相信你自己嘅直覺本來就已經係好準，你都唔會騙你個朋友。但係你能力有限嘅話，可以用我頭先講嘅方法，就係同嗰個 friend 講小心啲先。最好每一日咧同佢講聲，你覺得有少少怪嘅一啲嘅事情。咁咧佢可以講翻一啲嘅事情出嚟咧，突然之間嗰個人都會 get 得到，真係呢一件事上面佢有不安。你留意多少少呢件事情，其實都係一個方法。都係留意呢個人，留意呢件事情，我感覺到有少少不安，唔知係咪你生活裡面係因為呢件事影響到乜嘢？咁樣係合理好多，互相協助一下，即係處理個問題。我講一紮嘢出嚟，突然間你就 feel 到一兩嘢。我同你匯報10件事，你淨係呢件事不安嘅，咁奇怪嘅。特別唔舒服嘅時候，你咪係啦，你個直覺感不嬲都好強嘅喎，係零零舍舍呢件事，咁我就會留意多少少啦。係因為呢個人會呃我，呢個會蝕錢咧，咁我唔好急啦。我睇多幾次呢個人係點先啦。喺呢件事上面，我會係咁咯。呢個真係好啲。係啊，即係你用你嗰個嘅直覺同埋你嗰個判斷，因為你講完呢句好簡單嘅説話，你最近小心啲，硬係覺得你又唔妥，你唔知邊一個層面嘅嘢啊嘛。係啊，你嘅信息量唔多嘛。因為有陣時可以好輕騎噶嘛。冇錯。未必一定好重噶嘛。我覺得你會唔開心都得噶嘛。係啊。唔一定係好嚴重噶嘛。突然間其實佢係小心啲，可能會肚痛嘅嘛。係啊。食物中毒嘅屙下。咁你話你去食個飯咁同呢個 friend 講下之後，哇唔係喎，你講完之後覺得咁唔舒服，你小心肚痛喎。佢突然之間突如其來，可能有機會補答呢一句都唔出奇。通常呢啲係最直覺嘅直覺啊嘛。你無心講出嚟嘅有陣時機會係最準。自動噏出嚟嗰啲啊嘛。最準，你冇計算過，你冇判斷過，唔係用你嘅主觀同邏輯。
係啊，因為我哋太多主觀。嗰個係純直覺。係，因為而家就係好似咁講啊，我發覺好多講出嚟嘅人咧，可能自己都有啲心態，好想人知佢有呢個能力，多過為咗用呢樣嘢去幫人。咁所以咪會有啲邏輯或者主觀係啦，就套咗落去啦，或者再將佢加大啲、放大啲。咁有好多人都想教人噶嘛。係，但教自己都學緊。唔係好想教人哋用你嘅方法同嗰套。咁我哋好聽咪叫分享咯。係啊。係啊。好想。咁當然啦，有一個心理就係、當有個人肯聽你講，信到你十足，用足晒你所有方法咧，你好撚柒開心，心底裏好撚爽嘅。係絕對會。好撚爽皮啊！絕對會，即係呢個係正常人嘅心態嚟嘅。係啊。即係大家覺得，哇！佢用我講嘅嘢，腦係啊。喂，講乜中乜，跟住然後咧就聽晒你講，你話。其實好簡單，你諗上嗰啲塔羅班已經感受到呢樣嘢，啲人發覺自己話講到嘅，咪真係知喎，真係有感覺嘅喎，我中喎，咁突然間啲人就覺得哇！咁所以咧呢個心理咧都好佔據我哋一啲嘅直覺咯，你當。係。因為你多咗份意圖同目的落咗去，唔係好純粹，你會加插咗喺一啲即係想表現得自己好撚柒勁或者好撚柒好嗰一下會落追。嗱，呢個係講緊啲人心態唔好嗰啲人啦。係。咁當然有啲人即係純粹提醒裏面咧就冇咁多嘅。我唔想你難受啫，已經知你辛苦㗎啦，想你避開啲嘢，所以佢都冇咁主觀。我講完俾你聽，你聽就聽，唔聽就算，即係個心態會係咁嘅。嗰啲會平靜啲，所有嘢都係隨緣嘅。嗰啲真係真心嘅。係啦，嗰啲緣分到我，諗住提你一句嘅啫，冇乜特別。你可以用，你可以唔用，聽又得，唔聽又得，係咪先？咁如果咁啱你聽咗又幫你解決到問題，咁咪幾好咯，就係咁簡單。咁但係有啲會加插好多自己意見，你唔好，你一定要乜，你乜嗰啲就爭啲啦。係開始亂咁俾意見嘅。係啊。但係我哋話真係冇辦法，而家坊間嘅方式實在太多啦。即係我哋睇到啲好科幻嘅都有，係咪？越嚟越浮誇嘅都有。我唔知啊，浮誇嘅定義係大家心目中裡面自己覺得嘅。太唔同嘅，係啊。因為有啲又覺得要做好似等於儀式感一樣，要做好多嘢先覺得件事係真嘅。咁而家好多人都話自己係外星人㗎嘛，都係唔緊要啊！之前講個理念啊，全個地球啲人都係外星人嚟。冇錯，咁我哋都係宇宙裡面一個星球啫嘛。咁我哋全部都係外星人，外星人眼中我哋都係外星人。冇錯。咁我哋睇外星人都係外星人。加上好似就想咁講話，其他地飛過嚟變成人嘅話，都係外星人。係冇乜所謂。但係咁講呢件事真唔過癮啊嘛，淡化咗啊嘛，大佬。本來佢想大家想將外星人講到自己好勁咁嘛，即係高人一級。係，即係重點喺呢度。只要你有少少嘅理論係同人哋唔同，比較前衞少少，你就可以係外星人。冇錯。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好笑。唔知點解要標籤自己咁多嘢？我覺得而家好多人設啊，人設呢個字我唔知幾時開始走出嚟。我覺得有好多打造一個人點樣走出嚟？係開始貼呢啲標籤去 label 嗰個人係點樣啊，善良啊，好啊，勁啊，叻啊，乜嘢都好，係一個人設嘅塑造得好緊要，係任何人都係。咁我覺得多咗社交媒體之後，就呢樣嘢好似放大咗嘅，因為擺出嚟好多嘢睇啊嘛，大佬講晒你咩。咁但係你唔係嗰個人設嘅時候咧，啲人就一面倒係屌柒你啦。係真嘅喎呢件事，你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啊！但係咧好奇怪，人咧係唔可以有好多面嘅，因為有好多面咧就好撚假啦。係，咁八面玲瓏咪好撚出假話俾你聽，你有八面。唔係八面玲瓏啱嘅，的而且確等於講啲人話好世界好襟撈，我成日都話嗱，好世界仔好世界女啊，好襟撈嘅就係呢啲咯。咩都啱，咩都啱，啱傾啱玩。係啦，咁呢邊睇你咪覺得好正咯。呢邊係通透。嗰邊係圓滑，跟住後邊睇到話依啲咁嘅蛋散，哇！假到咧，係啊，睇下你點樣包裝嗰件事，睇下你點包裝啦。不過咁，我哋咧始終講咧，而家咧呢個嘅社會咧多咗好多呢啲咁嘅 we 混混嘅嘢咧。講真，你都判斷唔到邊個係真假嘅，因為到而家冇辦法去證明好多嘢，冇辦法去證明，即係大部分冇得證明。係咪先？我會用嗱，應該咁講，冇得用科學嘅方式去證明。冇，知識嘅點用科學去解釋嘅？你接受同唔接受噶嘛？即係啲人最叻都係靈探，攞部靈探機，但係啲人都話冇辦法去證明噶嘛？係咪冇辦法噶喎？咁能量嘅嘢好多探測嘅，唔一定係鬼嘅大佬。係。
係咪先？你有機會去嗰啲山洞嗰啲啊，都接收唔到信號啦。係啊，一係嗰個信號就影響到爆炸儀器，都發發聲。咁點好多鬼啊？係係咪先？點解個位置好多鬼？乜鬼收唔到嘅？咁咧，咁我講緊咧，其實咧有一啲嘅信息裏面咧，係令到你自己聽得舒服就得啦。你睇 YouTube 好，睇咩好，平常心去聽去理解啲事情，吸收，去攞你自己想要知嘅嗰部分，令到你聽得舒服，可以令到你個人更加好就得啦。因為咧，每個人嘅成長係好唔同嘅，教學裏面都好唔同，咁原生家庭影響都唔同啦。我爸教我要正直嘅 ，OK， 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偷呃拐騙嘅，咁因為傳統落嚟嘅觀念係咁樣。咁你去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候，逢係一講話做人要正直嘅觀念呢啲咁樣嘅説話信息咧，你會認同好多嘅。因為由細到大，我認知裏面都係咁，唔應該偷呃拐騙嘅。由我阿爸我阿爺嗰個年代已經開始咁樣講噶咯。我唔會突然間喺中間呢個嘅嘢扭曲咗佢。咁如果突然間扭曲嘅話咧，證明中間一定係經歷咗一啲嘅事情，令到你嘅觀點改變得咁極端。我要去偷呃拐騙。通常都係窮咯。係啦，窮。咁同埋喺佢認知嘅世界裏面，所謂嘅偷呃拐騙咧，包唔包含咗可能貪心、自私、妒忌啊？物質、慾望呢啲嘢砌埋出去。嗱，講真，我都係爭取我自己嗰份啫。呢啲唔叫偷呃拐騙。因為佢好簡單嘅道理，喂，唔係我咁對你，你出邊都係俾人咁對你㗎啦。類似啦。咁不如就我咁對你啦。類似啦。喂，我叻過佢，我有啲手段嘅喎，呢啲都唔叫偷呃拐騙。同埋隨時某程度我係幫緊你啊。所以嗰個定義裏面咧，大家好唔同。OK，佢仲係 keep 住可能諗我冇偷呃拐騙到啦，我仲正直啦，但係令到佢個人可能自私自利、合理化咗一件事情啦。咁所以咧，我哋冇辦法用一個好好嘅價值觀或者道理去判斷每一個人。你覺得聽完嗰件事，你覺得自己舒服，你想咁樣行，冇人會阻止到你嘅。憑什麼？同埋憑咩阻止你？係啊，同埋你點樣證明佢啲嘢唔啱先？又點證明你啲嘢代表啱先？冇錯。嗱，呢個就係超高難度嘅嘢。所以咧講嘅咧就唔好擺太多呢啲嘅心理質素去影響自己或者人哋嘅點。同埋好容易慣咗咧，就不斷喺出邊批判緊其他人，多過喺度自己提升自己。冇錯。我哋其實嚟呢個世界都係體驗人生嘅一粒塵埃，一個螻蟻。都係打緊呢鋪 RPG。係冇錯。對於其他人嚟講，大家都應該係保持住個花生毛，會好啲，會好過啲。應該咁講會好過啲。有啲人咧就係懶好人咧，成日都幫人哋，令到自己好辛苦，因為對方冇諗過要你幫，亦都冇要求你幫嘅時候，你自己話要幫啫嘛。咁我唔多謝你，冇唔該都好合理啫。咁然後你自己走去幫人嗰個，你就會走唔開心啦。我咁出力，我咁幫你，我幫你近晒，如斯下場，真係會。跟住然後大家心理質素會變差。跟住咧，你有冇我？因為可能我見嘅客即係會都多啦。我反而咧覺得咧，嗰啲心地好啊，我嘅界定裏面即係心地好，佢都由自己咁講。嗰啲人咧嘅人際關係一般嚟講好撚差，真心㗎喎呢個。點解咧？因為佢哋懶好人得好緊要。第一，我唔同你駁嘴，我忍咗佢。咁好啦，跟住就會俾人哋恰啦。跟住咧坐喺度就會呻㗎啦。婆媳糾紛啦，家人唔中意啦，親人啦，另一半就對你點啦，連仔女都對你呼呼喝喝啦。咁你覺得係人哋問題定係你自己問題咧？但係佢會標籤自己係比較善良啲嘅。我唔同佢哋拗，我唔想嘈，我唔想因為呢個嘈令到大家關係更加惡劣。但係唔見得佢咁樣做，大家關係好。佢純粹想和諧，同一時間亦都可能有少少逃避。係咩都有啦。咁我就會覺得佢嘅諗法係好嘅，但係唔聰明。因為咧，你用呢啲忍讓嘅方法咧，你要喺人性嗰度咧，
做一啲嘅即係理解下。你係越係咁樣咧，人性就會一面倒係恰你，越係你覺得你懦弱，越係覺得你冇料到，越係覺得你講嘅嘢唔啱，亦係越係覺得你討厭同廢話，係真㗎喎。呢件事情喺個心理上面、心理學上面都係咁樣。梗係覺得你煩。咁所以成日都會講啦，喂，好人冇好報係咪真㗎？真㗎。好人冇好報係真嘅，係你自己覺得係真嘅。係。因為你做好多嘅為人好，跟住然後就唔 work， 然後就令到自己會變差。但係你冇講過自己用咩方法、咩方式去做，純粹覺得我自己出發點好好。應該咁講啊！佢如果佢本身個人夠好咧，但係咧佢冇一個好好嘅位置啊！喺人嘅社會裏面係需要 leader 噶嘛，係咪先？見高拜見低踩係正常人嘅心態，即係你唔好話人哋屌你老味點可能係咁啊！冇錯，人嘅社會就係咁醜陋噶，係咪先？你有邊個有名氣有利益有價值嘅？你一定係擦鞋啊！個樣一定有呢啲咁嘅人。咁當然啦，亦都包咗好多都係純粹喜歡呢個人、欣賞呢個人都好多嘅。咁喺呢個社會裏面，你冇一個話事權，然後你又想採取一啲嘅行動嘅話咧，就會俾人排斥㗎啦。就好似一個家庭裏面，你提出要求或者提出問題嘅話咧，你只有俾人哋打壓。係。但係你係諗住出於本意喎，但係你冇辦法企喺一個好嘅位置去帶領到呢啲人，人哋只係覺得你哇好沉好煩。呢個係最多人面對緊呢個咁嘅問題。所以現實就收尾扭翻轉頭就係我唔理啦，總之點都要攞咗身份認同先，因為我講嘢都冇力嘅。又唔可以咁講嘅。但係好多會一扭就係咁嘅方法，即係去到一個好極端嘅方法啊嘛。又唔可以咁講嘅。呢個真係唔可以咁，又唔可以咁樣講話，我一定要有身份有嘢認同之後你先叫好人喎。而家唔係講緊佢哋差，係越好嘅人越痛苦嘅。係㗎。好多人嚟親嘅揾我嘅，我見得到都係心地善良嘅人嚟嘅。因為聽佢咁樣講咧，佢冇害人嘅心，純粹係好似想大家好。但係嗰啲嘅大家唔配合啊！佢嘅出發點好好啊嘛。係啦，佢出發點係好，咁但係喺人哋眼中猶如粗口一樣咁難聽，咁嗰件事咪唔和諧咯。好人做嘅就好難處理到問題，咁咪越嚟越少好人啊。咁我唔做咯，咁我唔理咯，跟住放棄咯。好人立晒啲負能量，跟住就放棄。係啊！好人立得太多負能量，佢就變咗一嚿負能量行入去。因為你覺得唔好嘅嗰堆人咧，啲負能量執晒俾人，執晒俾你。咁等你唔好過啊嘛，我就開心㗎啦。你越痛苦我就越開心啊。咁所以嗰啲人咧就比較正面啲嘅，然後你自己就負面啲嘅，真㗎喎。咁所以你話好人冇好報，突然間好似呢個説法係啱㗎啦。因為你冇得到認同，亦都係俾人哋排斥啊嘛。好老實講，有陣時我就覺得呢樣嘢真係好睇嗰個人嘅性格同表現去做到呢件事。但係好似咁講，咪有啲人就係本身好人，所以啊諗住其實心就諗住學埋啲唔同嘅玄學嘅嘢，就諗住再幫多啲人。有乜諗法？我覺得有啲人可能係好奇八卦，想幫自己先啊。一定係跑嚟。點解咁講？幫自己先。你知唔知啊？去到你講話要幫人哋嘅時候咧，呢種係一種恐懼嚟嘅。你哋都有㗎。即係你話睇自己睇得閪咗冇所謂啊！你睇人哋嘅時候，頂我講得差咗，撲街有壓力㗎！即係屌頭先我唔應該咁講喎，佢會唔會誤會咧？即係你都真係有壓力。有陣時講完真係要兜㗎，即係要兜㗎。喂嗱，講翻先，頭先個意思我表達得唔係幾好，你重新同你表達一次先，唔係你想象中咁差，即係有呢樣嘢㗎。所以咧，到最後尾其實我想表達咧，就係講你做好人咧，一定要俾佢哋聰明。一定俾佢聰明，你唔係主張我忍讓，我包容嗰種嘅包容係過 over 咗噶啦，令到佢哋可以踩住你各樣嘢上嗰種嘅包容，跟住然後，為你好嗰樣嘢真係好難啃啊！粗口一樣，唔係同埋咧，你知有陣時我哋喺形容一個人咧。淨係話佢係一個好人咧，通常就係因為冇好嘢形容佢先用噶嘛。你有冇任何優點？你係一個好人。即係你見到個，喂，你唔好話啦，佢係一個好人嚟，跟住完，講唔出任何嘅好處，佢係一個好人。我仆街，你一講呢句咧就大鑊啊！千祈唔好俾人淨係齋咁讚。
唔係你可以話好 nice 好好，但係其實佢咩好好就好啲。如果你真係講完一句好人咧，同派張好人卡俾人一樣嘅，跟住完。我覺得咧好多好嗱講啦，心地善良嘅人真係好多個，好老實講。但係咧普遍嚟講，我聽完佢哋講嘢或者分析嘅嘢，或者佢個方式咧，都係唔聰明。真心真係唔聰明。我就會同佢講：喂，點解你用呢個方法去處理呢件事唔得㗎喎？佢就好純粹嘅好啊，係啊，就完咗啦。但係如果我想話，如果咁樣好法咧，會唔會特別吸引到啲眾生嘅咧？好奇眾生少搞佢咯，係嘛？啊，即係反為覺得眾生最多笑佢蠢咯。係乜即係咁？我用一個例子，即係例如假設啦，你突然之間大家已經離世啦，跟住咧，然後你冇任何嘅嘢再負責㗎啦嘛，然後你可以遊走喺呢個世間去睇啲人啦，跟住你望得到人哋嘅處理方法咧，你第一諗咁撚柒蠢嘅。呢個咧就我哋平時講咧，你換個角度去睇人哋做事嘅方式，你真係戇鳩喎。係咪啊？你見到人哋嘅處理嘅方法好蠢，但係咧，你當局者咪當你喺自己嘅時候，你冇任何方法咧，你只能用你自己認知嘅方式去處理。你覺得方法只有呢一個，你只能夠向住呢個方法執行，但係你發覺其他人唔接受唔 buy 嘛，跟住然後你就會覺得係好辛苦同好痛苦咯。你走唔出呢一個轉咗牛角尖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咁所以你咪會得唔到認同啊，或者各樣嘢人哋會覺得你煩。你只有純粹一個好人嘅心係唔夠㗎。假設你有個救人嘅心，但係你冇用到嗰個腦去點樣幫人哋處理呢個嘅意外。我假設啊，有架巴士突然間冧咗落嚟，砸住一個人，你好想救佢，咁你點救啊？你係咪用腦啊？其實你救浸親嘅人已經解完咗㗎啦，因為好多時你救人嗰個結果係浸死咗嘅。冇錯，好不幸地，即係佢個心係好想好，但係佢唔識方法，好心急跳咗落去。就俾人辣咗落水底啦。係啊，因為驚水嗰個係唔理你係啲咩，佢個恐懼大過於一切咧，佢會搲埋你落去，係真嘅呢件事。有唔少咁嘅個案出現嘅係。係啊，即係都要有啲智慧嘅。係啊，所以咧，你幫人處理所有嘢咧，係一定要智慧，純粹嗰個心係淨係有個好人嘅心、善良嘅心係唔夠嘅。即係要有心有力咯。係㗎，所以咧去到神明都講啦，你一定要有智慧嘅去判斷每一件事，唔係話你要俾壞人奸啊，你要俾一壞人靈活啊。佢哋都有講佢問題，即係佢話：喂，你知人哋可以用啲咩方法，你都要知啊，唔係你用，但係你都要識啊嘛。跟住最慘嘅咧就係，即係呢個真係慘啊！我係覺得好多時咧就係因為呢一種咁負面嘅情緒得唔到回應啊。然後嗰啲人成日都一味想住自己要走㗎，係反為。係啊，嗰啲就同眾生係冇關係嘅，唔該。純粹係心理，同眾生冇關係。所以我坐喺度嘅客人嚟講，好多時我真係社工，處理咗佢個心理嗰個情況，我再睇佢嗰個情況發生咗咩事，點解佢得唔到被關注或者認同，跟住再望完啦，佢用，然後就會發現佢用嘅方式好多時都係錯嘅，亦都係蠢豬㗎。佢以為咁樣做就一定得，就好似正如我哋而家話捐錢一定有回報一樣。黐線嘅，邊個話俾你聽捐錢一定有功德㗎？邊個都一定有回報㗎？即係你用咗呢啲咁嘅方式嘅時候，你咪傻西瓜。其實我 keep 住買波買六合彩都係㗎咯。功德嚟㗎，係功德嚟㗎，你都做善事㗎。係啊，我係嗰種，我買咗六合彩我都覺得做善事嘅。咪係咯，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跟住，然後嗰啲人嚟到咧，我俾翻好多個方法佢去嘗試，係啱佢用嘅。你突然間叫一個人去做啲好極端嘅嘢，要咁強硬咧，做唔到㗎啦。因為佢性格已經固定咗喺度。如果佢能夠嘗試到強硬，佢就唔喺呢個嘅困局裏面啦。咁所以咧係慢慢去處理佢嗰個問題，逐步俾佢解決佢自己遇到嘅一啲嘅情況，嗰種咯，係啊。但會唔會咁嘅情況會反為就係話，即係個人負啊嘛，唔覺意咪有啲差啲嘅眾生可能揩埋嚟。咁你時運低咗總會有嘅，不論你好人壞人都會有嘅。即係跟住將佢呢個感受咪再放大咗咧，再差啲啦。會嘅，都會嘅，咁啊越嚟越黑仔咯。不過我都係講嗰句啦，好運你覺得好運氣係嚟自於你嘅心情、你嘅心態嘅。落雨你都可以好開心嘅。係。落雨好啊，行出去餐廳唔使同人哋逼，係咪先？哇，落雨好啊，巴士站冇人。
都得㗎嘛。因為我有識過，因為啲人唔出街。係啦，我識過幾個朋友係咁樣嘅，直情長期就話俾佢聽，你點解你呢啲？佢話我好運。咪佢講完就我成世都好運。係，我成世都好運啦，冇錯。好自信咁講一句嘢，唔係囂啊，唔係過分，但係佢真係話俾我成世都好運。真。跟住所以對佢嚟講咧，佢就完全唔覺得有啲乜嘢嘅危機啊、困局啊嗰啲嘢。因為你睇好多嘢唔順眼，係啊，批評太多。哇！出街咁鬼多人嘅，哇咁詭異嘅招，又熱啦，落雨又濕啦，又煩啦，總之冇樣嘢係滿意嘅。係啊，好多嘢都唔滿意嘅時候，跟住你就覺得自己會黑仔，跟住你抱住呢個心態就會係差咯。所以我覺得咧，人係要學聰明，學聰明，學聰明。不論你學咩都好，玄學又好，科學又好，咩心理學都好，或者係啲咩興趣班咩都好，嗰類啊，任何嘅嘢，你係令到你自己變聰明。我覺得玄學係更加需要，因為你冇其他，你冇一個好實在嘅套路去行，你好靠你自己嘅智慧去理解，跟住再解釋俾人聽。都係其中一個嘅渠道啦，我當一個工具。年中你都見唔少人，有啲都真係自己有學過玄學，玩過呢樣或嗰樣，但係你發覺玩得好唔機智，好唔理性，跟住搞到啲嘢誤解咗啦。咁好老實講，放大咗轉歪咗啦。你學聰明有好多個地方可以學聰明，唔係一定要玄學、科學呢一類嘅嘢嘅。人生嘅哲學、道理上嘅嘢，任何嘅情景啊，日常生活裏面都可以學到。如果你正係我頭先形容嘅嗰種人，你心態好，想大家都好和諧，但係你陷入一個好苦、好差嘅情況，人際關係又好，咩都好差，點解係要你捱苦嘅話？我覺得請學得聰明啲，因為咧你用緊嘅方式而家係令到你自己陷入咗一個痛苦，你走唔到出嚟，咁咪即係證明你唔聰明咯。你明唔明白啊？你因為我哋都見過有啲係佢又話出去幫緊人，但係又要嚟求助。咪啊，有啲咧係咪先？有啲人嘅執念咧都冇辦法解脫嘅，就係點咧？死捱爛捱咧都要捱層樓，俾啲仔女。跟住個仔女之後咧，而家都係即係10歲左右，10歲樓下左右啦，10零歲啦，就話要死捱爛捱，話自己好痛苦，又喊又剩，跟住話捱得好痛苦，就係要為咗繼續供層樓，跟住俾啲仔女。我心諗，喂，小朋友條路唔使你鋪啦，我哋都係咁過噶啦，鋪乜嘢啊？自己諗辦法啦。跟住，然後你自己咁樣嘅選擇，跟住話你自己好痛苦，話你自己捱唔到喎。係你自己決定過呢件事，無啦啦整得啦嘛。跟住我話你要你自己突然之間將所有嘅財產，令到你生活陷入咗一個好低嘅質素，然後係死供層樓，話留俾啲仔女，唔係貨你自己喎，你咪蠢咯。冇目的㗎，咪有目的，佢係想啲仔女過得好，但係個仔女將來係點嘅你都唔知，你就要預先俾佢，你令到你當下嘅情況好差，然後話咩啊？話要自殺喎。應該係因為層樓咁樣要自殺，跟住我心諗你真係幾撚蠢喎！係一個唔係好清晰嘅目的。因為嗱呢啲真係要話嘅。係啊，同埋因為咁樣而你放棄自己條命，同埋係唔識得放手嘅喎。呢個世界有得放棄嘅嘛，好多嘢可以變嘅嘛，係冇晒啲諗法嘅喎。即係突然間執埋一邊，喂，你真係你平啲賣咗都得㗎，蝕咗又得㗎，邊個話唔使？仲可以有翻個錢先。因為樓價比起當時咁會蝕啊，咁點啊？但係你而家會死喎！你預咗一定賺㗎。但係而家會死喎！係啊，預咗一定賺㗎。你賭錢買大細，預咗一定贏入賭場。哇，其實咧，你問我好人咧，你會唔會有嗰啲咩同情啊各樣嘅？會，因為佢冇諗過害人，但係佢過得苦。但係某個角度嚟睇，會覺得蠢。蠢。尤其是佢信嘅嘢仲蠢，佢話為屋企人為乜為乜，咁你都唔為下自己，然後你自己坐喺度話你自己痛苦，你咪蠢咯。係啊，人哋嘅關係咩事？即係你嗰種懶好心。神明教啊，所有嘢都要量力而為。你自己好過，你可以帶動人哋好過。你自己唔好過就係俾晒人哋嘅時候，好老實講，人係自私嘅，冇人會幫你，所以而家你咪咁嘅局面咯。嗰個困局、嗰個死局係你自己行翻嚟，就好似一盤棋咁，你自己行入個死局裡面，你想人哋突然間救你 ，no， 因為你諗住你可以拯救到人哋，你諗住幫到人哋，
你自己做咗一個咁樣嘅人設嘅，調翻轉頭你唔得，你希望呢班人拯救你 ，sorry， 從來都係你自己標籤自己係一個嘅英雄，去救呢一班人，令呢班人變好。佢哋冇諗過調翻轉頭係聖母嚟救你咯，你知聖母啫嘛。你都唔係見過少呢啲 case 啦，即係你自己變成咁，跟住好啦，你所謂幫咗佢救佢好啊，轉頭翻去佢又自己走翻去嗰個位度。冇錯。係。咁點幫啫？咁大家身邊都會遇到都好多呢啲咁樣嘅朋友，講極都唔聽，講極都唔去，叫咗佢唔好嘅，跟住然後喺度放負呻辛苦，大家都會遇過呢啲咁嘅人，你只會覺得好蠢啊！即係講好多次你講唔入耳，都聽唔明白，又理唔理解，咁呢啲嘅情況，我覺得大家就 stop 咯。既然佢選擇嘅路，我哋會尊重，你明唔明白啊？我哋成日都講唔參與人哋嘅因果，其實就係咁嘅意思。係咪先？我哋冇任何嘅責任去承擔佢嘅果嘅，唔係你話你坐低我就孭起晒你嘅果，跟住你個家人好，我幫你解決佢，搞掂佢啦，令到你好過。唔係呢個果係你自己嘅，個家人係你嘅，嗰啲朋友你自己搞出嚟嘅，你自己就要承擔翻。但係只係俾一個好啲嘅方法你解決，一個方法唔得嘅，再用另一個方法，希望你解決到呢一件事，大家都好過。即係呢個嘅智慧嚟自於係好生活化，係咁樣用，唔係話你有咩神奇特別嘅功能，咩特異功能，或者你神化咗嗰件事咩外星人，或者你有好勁嘅咩玄學或者點樣啦。其實你普通人最簡單嘅就係希望生活好過啲啫。你去到最後尾追求呢一樣嘢啫嘛。你玄學都係因為你生活上冇任何辦法，希望透過玄學裡面俾到一啲嘅方向同出路。哦，我終於知道原來係因為咁樣所以搞成咁啊！呢個都係令到你自己心裡面舒服嘅其中一個藉口。好似有個方向解決到你其中一啲疑惑。點解家人會咁破裂？源自於因為我前世今生我個人咁樣，即係其實呢一個都係說服自己，令到你自己好過啲。又係10年唔急，突然間好急嗰啲咯。係。就係呢啲啊。係。咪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即係令到大家好過啲。你發覺你越嚟越苦，越嚟越唔 work， 10年啊20年啊，好明顯你個方法錯撚咗啦。然後先至話我有20年裏面好辛苦嘅同佢嗰個關係。跟住好急，重點係好急。大佬啊，你都自己辛苦咗20年啦，證明嗰個方法都唔 work，你都唔肯變通嘅，證明你個人幾蠢啊！係咪啊？係。你自己苦20年嘅，我覺得你 M 底添啊！即係你唔好講，我即係有機會唔排除你係 M 底。唔出奇啊！有啲已經變成習慣咗個嗜好。冇錯。即係依賴咗一樣嘢，你突然間冇咗一樣嘢，就覺得習慣係好可怕。人生好虛噶嘛。係啊。係咪先？即係唔係唔想幫你啊？你自己苦咗20年，跟住然後講咩你都唔聽嘅，咁你唔好叫人嚟幫你啦。因為你自己有你自己嘅套路，你已經諗咗，你個思維上已經係融合咗喺呢件事上面，咁你值得擁有啦呢個痛苦。係啊，恭喜你值得擁有，握手添啊，仆街！你值得擁有。係啊，呢個苦你值得擁有。你自己搞出嚟噶嘛？自己攞上身嘅。咪係咯？點解有啲人咧會係好過啲咧？就係因為咧能夠改變咗佢哋嘅心態同埋諗法，成個觀念轉咗佢，佢好舒服。即係走翻嚟講，哇！我人生好似轉變咗好多，咁多謝啊嘛！我話你自己努力嘅啫，因為你肯聽，肯行出呢一步，你肯嘗試，令到你自己好過。然後佢改變咗，佢話佢成個人生係真係唔同咗，心態上都唔同晒。好老實講，係咪佢自己行出嚟咧？係真嘅喎。係啊，跟住我話我即係純粹喺中間裡面提醒你或者扶下你，咁幫你一把咁樣。我最終你行唔行就係你自己決定。有啲人嚟見到唔係好接受一啲嘅嘢，但係最終我就話俾佢聽，因為你咁嘅情況，佢慢慢嘗試接受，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我都冇諗過一下子要幫你改變啲乜嘢，大佬唔係改變你嘅未來，冇咁巴閉，冇得咁撚柒勁嘅屌。咁但係你睇得通透嗰件事情，你會突然間叮一聲㗎，因為你迷咗落去，你唔知你個故事嘅發生。如果一開始我話俾你聽，由出世開始，你已經知道自己成個故事嘅劇本嘅時候，你就唔會再蠢㗎啦。我做乜令自己重複犯錯？我都知道我成個故事嘅人生喺幾多歲發生咩事，幾多歲會遇到咩人，幾多歲會點俾人呃，幾多歲會俾人哋蝦咁一個樣。你已經知道咗嘅時候，你一定會用盡所有方法去迴避呢件事，唔好令佢發生㗎嘛，係咪？咁而家嘅方法就係意思係咁樣，我打開晒你嘅事件話俾你聽，你點睇啊？你做完突然間，哇！我醒咗啊！
原來我故事嘅劇本係咁樣寫撚咗出嚟嘅，屌咁柒嘅，咁柒嘅，唔得喎！我要喺呢度即係阻止佢咯，因為你下一個階段會進入咗呢咁嘅狀態嘅咯，你覺得咧？跟住佢就會可能會覺得，哇屌唔可以咁柒啦，原來再行落去即係會咁樣㗎，我唔想自己咁慘啊！除非你突然間話聽完我講你走撚咗佢啫，話要即係你個生活冇晒鬥志就話你一件事啊，咁啊但係好少人會咁嘅，所以變得咗咧好人開始啲慢慢學聰明。學聰明咧係令到自己過得好嘅嗰種聰明，唔係令到自己陷入痛苦。即係話聰明得嚟依然保持心地善良，係好撚齊緊要同埋好撚難嘅。我想講呢啲，唔係就係話佢哋話好人冇好報，好人係有好報，但係你唔得聰明嘅時候，你陷入一個痛苦係你唔報俾你自己啊。係咪啊？個報應你唔報俾你自己啊，咁呢個世界仲可以點啫？可以好地地。冇錯。係啊，嗰個報應係源自於你嘅做法，你報俾你自己嘅。好老實講，即係話我哋日常生活裏面揾到錢，然後我想要一個好嘅報應就係我吃喝玩樂我去旅行咯。我報翻落自己身上咯。我咁辛苦幫大家係咪？咁我開心，我有個好好嘅假期就係報應落自己身上。好人冇好報意思，唔係等人嚟拯救你啊。報應係有好嘅，從來都係自己建立喺自己嘅身上啊！我唔想呢啲嘅好嘅人也因為咁樣嘅情況去消磨晒，越嚟越負，越嚟越痛苦，越嚟越覺得呢個世界啲嘢唔好，咁你好人就會少一個。同埋都唔希望佢哋咁樣嘅情況出去再俾人誤導啊，或者俾人係啦，我都唔想佢哋俾人一日仲慘係啦。坐喺度嗰啲，我就會覺得我唔希望你出去俾人哋你做好多唔屬於你同無謂嘢。講真，有啲嘅問題係好容易解決嘅咋，點你兩下你就會解決到噶啦。只要你足夠相信就得啦。信邊個？唔係信我啊，信自己啊。你足夠相信你自己可以改變同解決到呢件事啊。你信我冇用噶。我係一個外人，你見得到我，可能面對面嘅時候，你會覺得心理上舒服啲。你知道唔會你，會用盡所有方法幫你。你聽完你係心裏面舒服，但係你再一次翻去你個生活環境裏面，你見得到仲係咁嘅情況裏面嘅時候，你又唔會好過噶。你冇理由長期會見到我㗎，係咪先？咁唔會㗎嘛，係令到你自己過得好，係你信你自己咯。你信你自己做得到，我講完出嚟嘅嘢，你覺得我自己應該可以做到嘅，我試試佢先。嗰份信任係嚟自於你自己嘅，要咁樣行出嚟先得嘅。同埋放心啊，呢啲例子係好多實例嘅。係啊，認真嘅有好多實例嘅。係啊，有陣時真係一下突然間迷咗，跟住突然間一下叮咗，咦係喎。咁就唔同咗㗎啦啲嘢。所以好多時我都會先明白咗佢個苦，我先至可以俾到正確嘅方向佢解答㗎。係啊，即係先處理到㗎。你唔可以話我上一個同嗰個客人咁樣講，你個情況同佢差唔多，你都係咁樣做啊？唔可以用套餐。係啊，唔可以用套餐㗎，唔 work 㗎。大家個價值觀、成長期同埋而家痛苦嘅階段係唔可以。過程啊、原生家庭啊、環境啊，太多唔可以咁樣比較㗎。佢嘅苦唔等於你嘅苦，你嘅苦唔等於佢嘅苦咁樣㗎。所以每一個人嘅苦嘅情況都唔同嘅。所以我每次見到佢哋，我先處理一輪佢嗰個情況之後，撩開佢嗰個問題。哦，原來你係咁，咁我明白啦。你應該喺呢一個嘅位置做啲乜？然後先喺呢一度再做啲乜，咁樣幫佢 plan，因為佢已經冇辦法用一個精靈嘅腦袋去立得到佢嘅問題，因為佢而家佢被痛苦纏繞緊啊嘛，咁個腦一定係好唔清醒啦。咁希望我嘅方法清晰地指示到佢可以跟住個 step 做咧，咁佢就會知道自己做緊咩啦。即係佢見得到有效果嘅，去證明下一個 step 佢就有機會有能力做到啦，係咪？所以咧嗰個起步點嚟講咧，好少嘅啫。好少，等佢見得到原來我可以咁樣做，同埋做咗都應該冇蝕底啫。嗰個心理氹佢落搭，等佢自己試下先。但係嗰個分差就好大分別㗎啦。冇錯，少少。條路你知啦，我哋畫一條線咧，你只要0.00001偏差嘅時候咧，你發覺咧原來咧呢條線咧拉到好遠嘅時候咧，你就發覺會越嚟越闊嘅喎。但係個起點位原來只係爭咗咁少嘅咋。嗰條線咧，你就會發覺就會擘開到好遠噶啦。係啊，就係呢個偏差。爭少少，未來個引申就會唔同。冇錯，一件事衍生出嚟變成好大嘅，我哋稱之為因果啦，真係。就係呢啲就係因果啦。你唔好以為你喺呢件事冇所謂少少嘅，就係因為你冇所謂呢句説話傷咗人哋心，人哋記一世啊。
即係同你講話參與人哋嘅業力個道理一樣啊。係因為你真係改變咗人好多嘢噶嘛。係㗎。係嘛？你講咗一句嘢，你以為冇乜大分別嘅時候，但係對人哋嚟講係爭好 Q 遠咗。咁當然啦，我哋講嗰啲咩唔好參與人哋因果業力嗰啲，條其實唔係好撚柒嚴重嘅啦。因為咧，你唔好導人哋咧係變差嗰樣嘢，應該咁講。你要參與人哋嘅因果裏面咧，你可能會牽涉到，喂，你梗係唔好咁樣做啦！你咁樣做咧，你將來只會賺好多錢。好啦，呢個你所謂稱之為賺好多錢嘅中間嘅過程裏面牽涉咗幾多啊？就係佢有機會背叛自己屋企人啦。然後講咗啲謊言啦，新增咗好多一啲嘅慾望啦，人性嘅自私開始會打開啦，咁你就係參與咗人哋嘅因果，你就係、如果日後佢結咗個惡果，你就係呢條撲街啦，有份嘅撲街啦，有份啦，係啦，會追溯翻去你嗰度，冇錯啦，冇錯啦，你即係咁樣諗，你係咪有呢個信心參與人哋嘅因果啊？係咪先？佢行出嚟最後尾個果落翻去你度啊，跟住然後佢俾人哋告咯，係，當初就係聽你一言，你有份鼓勵嘅，然後佢做咗呢件咁嘅事，嗰種嘅情況就係咁咯。所以有陣時推動人哋嘅因果裏面，真係睇人嘅。有啲人我覺得唔係好值得嘅，係真㗎，唔值得推動佢做呢啲咁樣嘅嘢。所以我就會用一個比較和平啲嘅方法咧，叫佢唔好搞。因為咧，你睇得到㗎，呢個人野心好大，個人品又一般。慾望又太重，將來呢個人發咗達或者各樣嘅嘢都唔見得對其他人好。好老實講，我唔會阻佢發達，佢條命係咁嘅，我唔會阻礙佢嘅，唔會害佢，唔會影響佢。但係咧，中間咧我就會加插啲乜嘢落去咧，改變佢個果咧，就係同佢講：如果你賺到錢，你做善事啊！你賺到錢，你只能夠幫翻人哋啊！你唔可以做啲乜嘢？曾經幫你做嘢嗰班老臣子裏面，你唔可以即係搞佢哋啊！即係可能係呢啲。幫佢喺某啲嘅位置種翻善因咯，係啦，呢啲係善因都係得翻善果咯。即係明知佢咁樣做，推動佢，佢只會有個惡果嘅喎。我喺前面就要改動佢咯。咁人哋改命改運嘅，其實我自己本身嘅原意就係咁咯。係啊，我唔會話喂，我唔會助紂為虐咯。我明知睇得到你個人唔係咁好嘅時候，跟住。第一我唔會阻你發達，你條命係咁，我唔應該阻止。但係我會前面加好多你要做嘅因果咯。其實幫緊佢㗎啦，善良嘅因果咯。係咯，其實咪幫緊佢咯。我就係幫佢改翻做翻啲嘢，我唔想佢結嗰個惡果。我明明睇得到佢惡果，我又唔想阻止佢，咁我就喺前面做好多啲嘢咯。咁同埋佢咁樣做嘅，其他人受惠啊嘛。係咪先？喂！我望你發達啦，原因係因為將來你改變咗你個價值觀之後，跟住然後令到更多人受惠，你幫得到更多嘅。咁我點會唔推動呢件事啫？明明你條命就係可以發達嘅，我就會推爆你啦。其他人就會好，但係都要佢緊記一啲嘅嘢，係咪先？就係咁。如果你想順利發達，就要做呢啲善事。係啦，好客做善事都好高級㗎。係㗎。所以係咁樣㗎，所以我都唔會話特別去揀人哋條命係點樣，我只係點樣可以執靚仔咯。我係中意執靚仔人哋。所以你嘅改命就唔係應該人哋想象中嗰種改命。唔係，我係令到你會變好，之餘你身邊嘅人都會變好，你可以影響到人哋嗰種變好，而唔係推動你自私。唔係淨係得你值得擁有，其他人都應該值得擁有嘅。點樣可以而家係大家受惠咯？我最中意點樣做到可以 win-win？ 係啦，我最中意係咁樣噶啦。好老實講，我唔會令到你一個人自私嘅。你做呢個方式裏面咧，佢好你好，大家都好咁先得。要將呢一啲嘅善良同埋好嘅就擴散出去。我嘅做法就會係咁樣會偏多。係啊，我唔係淨係我唔係睇你條命。咁簡單，我係睇埋你條命可以影響到人哋幾多嘢咯。但係咪好多都係睇單一睇條命係，多數都係。唔係咁，你人哋自私，我就想問自己嘢係正常。但係我睇得到有啲人嘅命格裏面，哇！你可以將某啲嘢發揚光大，喂，唔好撚嘥啦，我利用佢，唔好嘥咗佢，榨乾榨淨佢。有啲真係咧，我叫佢唔好辭職㗎，講真。佢嗰份工好撚柒有意義，但係佢覺得好辛苦。我話你捱住佢啊，捱住佢，好撚有意義嘅呢份工，因為係真係好少有，同埋比較偏門，係真係做緊啲好有意義嘅事情。我就同佢捱住佢嗱，
即係咁嗱，你翻工你記住有人同你同一陣線就得㗎啦。你記住，我哋係企喺你嗰邊，你唔知道你個副係啦，永遠記掛住你嗰種咁樣。所以拜託你真係唔好辭職。我聽完佢嗰件事，我即係為佢鼓掌。但係你唔好覺得佢辛苦啦，因為需要你啊，係咪先？咁若係有意義係需要你嗰啲就會辛苦㗎啦。係啊，我嘅定一定。咪緊有少少要犧牲嘅。唔係，我同佢講，你捱唔到好耐嘅，都唔好咁快啊！盡做啊！或者你喺裡面揾啲樂趣啊，開心嘅，令到你可以做得更長久。重點都係唔好咁容易放棄。係，千祈唔好放棄，拜託。嗱，起碼你試多10個方法先。咁呢度起碼玩多1年半載，大佬。係，我會覺得係咁嘅，鼓勵佢嘅。因為佢嗰個行業少一個真係少一個㗎啦，冇好多人肯做，但係嗰件事我覺得，哇，原來係有呢啲咁樣嘅嘢㗎，keep 住，我都好 surprise 㗎，所以我見客我都好開心㗎，即係聽下佢哋分享啲奇奇怪怪嘢啊。其實見客好似上堂咁，你會聽到好多唔同嘅故事。係啊，我都話大家都係我嘅眼睛，我透過你哋嘅眼睛去睇呢個世界，或者調翻轉啦，你哋透過我隻眼又睇另一個世界咯。你會認識多好多嘢，冇錯，唔同玩法嘅呢個好。係㗎。咁當然啦，你話見得到人哋即係痛苦嘅，你都會覺得你個心會唔好受嘅，你都想幫佢改變嘅。咁所以咧，我哋嘅言語咧裡面咧要多咗好多能夠說服到人哋嘅 point 先得，即係呢種聰明係要咁樣。你一味咧好似填鴨式質嘅話咧，你唔好話大人啊，屌細路而家都醒啦，黐鬼線咩？聽你咁講，你識唔識嘢㗎？而家唔可以用七煞梵音㗎啦。係啊，好多時都唔 work 㗎啦。我哋隨住時代轉變，啲嘢係與時並進㗎嘛，神明都與時並進㗎嘛，有 LED 㗎，嘣吱。因為越老熒光粉紅嘣吱，勁好多㗎啦，有航拍機嘅大佬一齊點住，有嗰啲熒光棒啊，嗰啲愛心嗰啲牌要舉嘅，越老我愛你。你今次唔同往日啦，大家話。唔係啊，黐線！你去廟嗰度見到着晒啲燈，好似落 disco 咁啊，都唔使驚訝，與時並進啊！話俾你。Sorry， 我仲係驚訝嘅，我知。我就 OK。係一個清幽嘅地方，突然間接受唔到嘣吱啦，大佬。唔係啊，有一日佢哋戴晒太陽眼鏡喺度，都好合理啫。你潮牌都出現咁多呢啲嘢啦，係咪？冇錯。crossover 嘅關二哥都係咁啦。係啦，冇錯。明嘅，但係開放啲係啱嘅。唔係神明係冇乜所謂㗎，好多成啲人咧都開口埋口話唔尊重神明，唔尊敬黐鬼線啦，都係嗰句啦，人先會咁諗嘅咋，神嚟嘅佢神嘅包容度好高，我哋而家唔係貶低佢，但係只係將一啲嘅快樂、歡樂嘅嘢，即係同佢哋即係分享神明。你有冇心褻瀆神明？係神明嘅角度嚟講，佢 get 嘅，佢會知嘅。佢會知㗎，你詆毀佢，佢會知㗎。所以都係喺個心。佢罰唔罰你，佢會知嘅。佢罰唔罰係佢嘅決定嚟㗎。你嘅心裏面純粹覺得呢件事開心好玩，冇任何嘅傷害性，其實冇所謂。你就算幫佢帶超，佢都好開心啊！佢都會同你一齊蹦吱咁樣嘅咋。幾好玩，未試過。跟住正好開心，跟住佢就會或者喺隔離就會話開心，幫你拍下手，大家唔錯嚇，繼續保持心理善良，日行一善，可能係咁嘅咋。但係太多包裝到好似神明遙不可及，跟住唔知啊。我認知嘅神明裏面就好親民嘅啫。係咁，因為呢個身份大家唔同啊嘛，你嘅角度會容易啲同佢哋有聯繫、有相關溝通啊嘛。我唔知啦。其他冇啊嘛，再加上其他嘅包裝啦，係嘛？你要將佢即係推得更加神聖化嘅時候，就唔同。咁當然，我會同神明嘈交或者理論嘅。咁但係唔係主張大家都係咁。啲人已經覺得講真，佢包容我唔代表包容你，我唔知啊。奇撚怪嘅啦嘛，已經嘈交，嗌你做嘅你唔做，唔做，係咪？我唔做，我 reject，我唔得，我拒絕，我唔同意喎。已經係9萬人唔同意你嘅做法，呢個點解可以咁？但佢唔同意，我唔同意，我都唔同意神明嘅做法，我唔做。呢啲唔係個個明嘅，唔係個個會明。我有我諗法，佢有佢諗法嘅啫，係咪先？接收到唔做，最後尾我就會懺悔 sorry 啊，唔好意思啊，你 out 對唔住 sorry。唔緊要，你肯認錯，係呢個認錯千百次，你哋唔知啫，我唔會同你哋講嘅。
其他唔會啊嘛。轉頭先 sorry，呢個係唔同嘅呢個。呢個聽你講嘅。唔係個個做到嘅呢樣嘢。冇喎，好和諧喎。冇嘢喎，又冇嘢線咯。我成日覺得呢個學習過程嚟㗎嘛，好正常，係咪？終身學習就係咁嘅啦。唔知我諗我嘅快樂源自於咁樣咯。都係嘅。即係個修行或者一個學習快樂源自於咁樣。我唔明咯，點解要咁做咯？係。做乜啫？我唔想咯，點解喎？應該要做喎。呢啲好多人唔明㗎啦，好難㗎啦，我哋都唔會明㗎啦，你加油。實都係咁嘅啦，所以咪話走堂咯，我唔想學喎。真喎，呢個真係喎，上面有話教其他嘢我唔想學。講緊呢個嘅時候，出邊有幾多人喺度諗緊？哇，都唔知幾行可以做到呢樣嘢。行唔行我唔知啊，你要行嘅，你要自己去個廟度跪啊，跪咗幾日幾夜，佢教你。有機會㗎，係啊。咁呢個每個人嘅際遇都唔同啫。有機會嘅。係咪先？或者你咁樣跪一跪，佢教你咧，你點知啊？好難講。佢去咗跪，機會自己爭取。跪完之後，起碼佢感受到係真心定唔係真心先。為咩？為咩？我有神明有講過教我，一路以嚟所有嘢都係神明教嘅。我好少第一，我又冇所有嘅師傅都係神明為主啊，因為即係眾生啲哥哥姐姐嘅提點啊。咁咧跟住咧，佢哋有先話教我嘢，我都係唔學嘅。有推動即係教一啲嘅法啊嗰個，有啲唔學啦咁樣，唔係懶喎，我係覺得咧做人咧要將自己嘅基礎咧打好先。好老實講，你自己基礎、你自己心態都唔好嘅時候，你學其他另外一樣嘢嘅時候，最後尾你自己害自己啊，係咪先？我真係覺得會害咗自己啊，害咗人。嗱，害自己都算啦，係咪先？你自己報應嚟嘅啫。先埋人。但係咧，你話你害到人，你學到啲嘢咧，又唔熟，又唔成，又唔理解，你都未明白嗰個法係點，或者點解要用落去嘅時候，一知半解嘅時候，咁我覺得你即係愧對咗幫人，或者愧對神明教你嘅嘢，我唔想係咁。所以我個人好踏實嘅，好老實都好踏實嘅，唔會學啲我自己。講真啦，紫微斗數嗰啲，我真係好老實咁同大家，我唔撚識睇嘅。因為我用個方式我唔係咁樣睇，我亦都冇辦法背，我唔會識得咁樣開你個盤咁咩。但係你問我特登去學完之後，跟住佢記緊咗佢，跟住攞嚟扮得唔得？可以。但係太辛苦啦，算。但我都覺得太辛苦。同埋我哋都真係見唔少係有好多係咁啊。唔係咁唔係啊，咁我會諗一諗點解我要咁做先。我點解要咁做先？我點解特登要上網自己喺度學完之後，跟住記緊晒之後？講真，我平時講啲就等於好似開緊個盤嚟睇一樣。冇錯。只不過我冇用嗰種打開嗱，而家有文字啊，大家一齊撳喺個 Apps 嗰度，我冇用咁樣嘅啫。但我已經睇緊。但我特登去學完呢一樣嘢，再標籤自己係嘅時候，我就覺得呢件事會多餘咧，可能會。對你嚟講絕對係。我唔想咁樣包裝出嚟。我覺得咁樣包裝唔係我。你而家都係一個包裝嚟。我就話俾人聽係你紫微斗數，唔好問佢，唔識。我唔識咁樣睇咯，我唔係你唔好同我講紫微斗數嘅，睇盤冇問題，我睇你個盤冇問題，但係我用我嘅方式睇盤，我唔會咁樣嘅方式睇盤，所以我都好老實講，我唔識睇喎。係，我唔識睇。我都會代你咁同人講㗎啦，已經啲人嚇，我係唔使下係嘅。係啊係啊，真係唔識嘅。咁點解要塑造自己乜柒都識同唔識包裝嘅啫？咁我都唔係真係用嗰個方法就唔用㗎啦。冇錯，你睇下你擺喺台面嘅通勝幾乾淨。係本通勝擺喺度扮嘅啫，從來未撚揭過啊！有睇過下裡面八卦裡面啲圖案，我唔識睇嘅。係唔識睇。跟住擺翻低。我批太歲批流年我都唔係咁樣睇嘅，我用我自己嘅方法又睇得到就得啦。係各施各法啫，冇嘢嘅。冇錯冇錯冇錯，所以唔使理嘅。所以通勝都係擺嘅啫。我新一本啊，電子版。哦係咩？係啊，2027年我入啦。好啦，環保啲唔該，唔好仔。係啊，唔係要擺喺度整色整水嘅。而家啲人中意啊嘛，整色整水擺喺度俾人哋睇嘅啫嘛，你會俾我睇咩？俾大家睇嘅啫嘛。總之上過嚟見過咧，就知道我台面咧全部都係玩具。係。跟住都係擺嘅，做樣。好似就係得玩具啫喎，冇啦。基本上都係。係啊，入嚟我間房就全部係一個玩具房咯。冇錯。一張台同一啲好多嘅玩具啦，哈哈哈！就係咁啊，唔係應該咁講 workshop 都係全部都係玩具，一張台同玩具冇啦。啊，仲有啲神像咯，成間 shop 咁啊，你已經係。係冇錯，係一個嘅動物 art 嗰啲 figure 嘅博物館。嚟到就知嘅啦。冇錯，嚟過嘅都知。嚟過就肯定知嘅啦，放心啦。唔覺意有陣時喺之前啲節目度見到都明嘅啦。
冇錯啊！我覺得咧，學自己嘅嘢，學啱自己嘅嘢最好，唔好標籤到咧自己一定係差。你有你自己嘅天賦或者天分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唔係我自己嘅嘢，我唔會夾硬包裝到自己，即係自己識或者自己或者知嘅一樣嘢，咁啊最好。所以萬劍歸宗就要了解自己先啦。冇錯啊！咁學自己，我都話第一都係翻轉頭兜翻轉頭嗰句啦。你有好多嘢學到令自己覺得開心同舒服嘅嗰種嘢就啱你啦。因為始終你都冇一個好好嘅標準，係咪一定中意呢個人？呢個人咪一定啱啊？我冇話我講嘅一定啱啊！我講我自己中意講嘅嘢啫嘛。你可能覺得唔啱嘅，即係咁，你會覺得我有啲嘢講得啱，或者有啲嘢講得唔啱嘅，咁啊冇所謂咯。係。你揀嚟聽啫嘛，講真。應該就係咁啦。咪係咯。正如我都覺得你哋啲嘢啱聽或者唔啱聽，都正常。我都有好多選擇，係大概就係咁啦。希望大家就算接觸呢啲嘢同唔接觸呢啲嘢都好，都要提醒自己，俾更多方法自己去解決同處理到個問題。唔一定係玄學嘅，係最緊要嘅心態同個智慧。你有冇嘗試協助自己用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嗰個問題，將自己嘅問題咧打開睇清楚啲。因為太多時間累積咗落嚟，你唔知道由曾幾何時演變成咁，就係頭先講嗰條線啊！你知道爭咗好少，開始畫一條線嘅時候，發覺已經斜到嗰個角度已經越變大，可能已經係好耐之前已經種咗落嘅種子。咁如果你話你有心解決到個問題，亦都係好耐㗎啦，已經係積咗好多年啦，10幾年、20年都好啦。你嘗試下慢慢諗翻、回溯翻自己嘅問題，你發現睇下自己邊個方式嗰度出錯，慢慢喺嗰度解決會好啲，我覺得會係咁樣。揾翻個源頭，揾翻源頭先，盡量揾翻源頭。揾翻源頭先，同埋永遠都係辦法總比困難多嘅。冇錯啦，所以咧，我係相信好人有好報，唔報嘅係你自己搞你自己，知唔知？報應要自己落翻自己身上噶嘛。報應係好同唔好都叫報應㗎，冇成日都咁啊係，唔好嚇親人。好嘅報應我講緊。咪係咯。好啦，拜拜。拜拜。